好啦，咁今日我哋讲咧就系咧，究竟当我上次做咗二进制变十进制，十六进制变十进制之后咧，究竟如果我哋想将个十进制变成二或者十六嘅时候，又点做咧？好啦，咁上次你记得每个位置都有个加权值啦，咁今次我点做咧？譬如举个例子，我哋有个十，有个数二十一系十进制嚟嘅，咁你上次我记得你我讲过啦。十我哋可以唔写嘅，21。咁我想将佢变成二进制点做啊？咁我哋就要运用短除法啦。21。好啦，今次我哋系二进制嘅。好啦，咁然之后咧，我哋就睇下咯。哦，二一如二，二零得零，正余数系一，再将佢短除二五。得一十冇余数，二二余四剩一，二一余二冇余数。好啦，我哋就会计完晒呢个数。当我哋呢一个数细过我哋呢一个数嘅时候咧，我哋就代表完结咗啦。好啦，咁但系点知道答案系乜嘢啊？我哋就由呢一度慢慢读上到去呢一度。咁所以咧，21嘅二进制咧就会等于一，要一啦，因为呢个一啦，零啦，一，因为呢一度啦，零，因为呢一度啦，一，因为呢一个。咁记住啦，我哋要再翻加翻二进制喺度，咁就系10101啦。咁如果喂，系咪噶？咁我哋又验证下咯，用翻上次学噶啦。呢个系零位、一位、二位、三位、四位，今次系二进制，所以加咗落去就等于一乘以二嘅四次方，加零乘以二嘅二嘅三次方，加一乘以二嘅二次方，加零乘以二嘅一次方，加一乘以二嘅零次方，呢度系会等于零，唔计啦。呢度等于零，唔计零乘任何数等于零，所以唔计啦。二嘅四次方就系十六，咁再会十六加翻二嘅二次方系四，再加最后呢一个二嘅零次方系一，咁所以就等于21。发觉呢一个同呢个数系一模一样嘅，咁即系话咧计算系正确嘅。咁呢一个方法，呢、这个短除方法咧，唔单止运用喺我哋呢一二进制度嘅，其实十六进制都可以咁样做嘅。咁十六进制又点做啊？譬如我俾个例子啦，咁我就不如用，都系用21啦。21，我想将佢变成十六进制，点做啊？短除法。写翻想变嘅进制个数字，十六一，咁啊21减十六剩翻五，剩翻五，呢一个数细过呢一个数，所以完结。答案就系由呢度读上去，一五十六啦，一五十六，咁所以呢个就答案啦，就系呢一度除翻，譬如十六哦除一啦，咁十六啦。咁就睇下剩返幾多啦。好啦，咁當然啦，如果係咪真係真㗎，我哋又驗證下喇喎。15呢個零位，呢個一位，16好啦，跟住等於一乘以16嘅一次，加五乘以16嘅零次，一乘16嘅一次等於16，加五乘16嘅零次，五乘一等於5，咁即係16加5等於21。咁你就發覺呢，十六進制個計法都係一模一樣啦。